好幸福㗎。啲床每個人都有張床，每個人都係有個櫃桶，即係每人都有擺衫擺書。哇！發脾氣係唔得㗎喎，會影響到邊個？會影響到我哋係比較家。佢係邊個啊？佢係我啊！有咩講啊？佢哋呢個年紀啊，應該係26、7歲咁上下。係啊，嗰陣時應該係咁上下年紀。係其實我入咗嚟好短時間啫，做咗2年嘅啫。因為我細個住過兒童之家，就唔喺呢度啦咁樣。咁但係咧就好想想知道嗰陣時照顧我嗰啲人係點啊？記得嗰陣時咧，我覺得有2個好大嘅難度嘅，一個咧就係佢哋嘅衝突好難處理，另一個係時間嘅管理係最難處理嘅。我覺得佢全部都有成，我覺得佢哋識諗，我覺得佢哋知自己做緊啲乜，我覺得佢哋而家真係向緊佢自己想發展嘅路行緊。有人到地鐵做咗10年，好犀利，我覺得佢真係好俾心機去做，而佢係我見到個成績出嚟。我覺得佢哋起碼而家叫做咩？叫做健康快樂地成長。佢今天係，我覺得佢哋好快樂啊！係咪講真心？我覺得呢度一定冇傷害過佢，或者嗰啲傷害係互相傷害啦。但係嗰啲傷害係應該即係得個笑字啦，完咗好開心咁樣，而唔係我哋之間即係今天係健康咯。我覺得個感覺，我覺得當日我哋縱然係一個唔算好多人關心、好多照顧，即係成長唔好多困難嘅裏邊，但係我覺得個個到今天都有一個健康同快樂嘅人生。我覺得呢個。燃亮生命，請捐款支持播道兒童之家。